喺門口有個人有個人望住同你講話，點解救火係滅火？雷克多過唔到，我一直都係打破唔到思考嘅框架，我踎低咁諗，點解嘅？智力檢定。點解要去救火啦？我哋都要識啊！唔係你直接唔識嘅就話喂，我哋搵到其他重要嘢，你唔好弱智。你收聲！呢個好重要問題嚟㗎，呢個影響我作為學者嘅身份嘅認同㗎，你同我嬲咩？我身為一個軍營長，我諗唔到呢個問題。你瞓覺慢慢諗好唔好啊？你翻去我冇所謂嘅，嘅，我諗唔到係正常嘅。嗱，我覺得其實雷克多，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嘅。我哋其實應該要整個更加大嘅火，去吸晒嗰啲嘅氧氣，先可以滅到火嚟。但係冇太氧氣，咁火咪熄咗，咁咪唔係救火係殺火喎。可惡，你啱。